歡迎嚟到我 YouTube channel，今日咧帶大家去 Canopy Towers， Mississauga 最大碼嘅樓盤，幾分鐘就到輕鐵，開車咧又近 Square One， 學校、公園、商場樣樣齊，有門嘅門檻咧仲要超親民，啱晒年輕家庭咧上車嘅樓盤啦。喺睇之前咧，我先多謝大家一路 support 嘅 channel 啦，咁所以我哋做一個giveaway， 咁如果咧你喺下面留言你中意呢個 project 嘅邊一個部分，或者咧你想睇邊一個嘅新嘅樓花咧，話俾我哋聽，咁我哋咧喺下個月咧我哋會抽個抽獎出嚟，咁只要你 subscribe 同埋留咗言咧，咁我哋咧就會抽獎同埋到時聯絡你點樣去攞獎噶啦。歡迎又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嗱，今日咧我帶大家睇一個喺 Mississauga 嘅一個新嘅樓盤，呢個樓盤咧係叫 Canopy Tower 啦，係位於咧喺 Hurontario 同埋咧Eglinton 之間嘅交界嘅一個嘅新 condo project， 咁呢個 project 咧可能你都聽過啦。Canopy One building 嘅時候咧，係2021年左右嘅時候佢推出嚟嘅樓盤嘅。咁啊雖然係疫情啦，咁但係咧佢其實都將所有樓盤賣晒㗎啦，所以證明咧呢個嘅樓盤咧亦都係非常之搶手嘅。咁啊再加埋啦，佢而家呢個新嘅樓盤咧佢推出嚟咧，佢係重新設計過晒所有嘅 floor plan， 佢亦都有推出過少少嘅樓盤出嚟嗰陣時咧係有唔同嘅。Canopy Two 咧其實佢都推出過咧一啲係 private sale 嘅 event 嘅。private sale 嘅 event 咧有興趣咧，你加入我哋嘅 WhatsApp group， 咁我哋咧會保持你 update， 有任何新盤啊或者有任何筍嘢咧，我哋會第一時間通知翻你哋，咁啊唔會 miss out 任何咧新嘅樓盤嘅資訊啦。咁啊呢個樓盤咧有一個好好嘅賣點啦，就係佢咧好多時啲樓盤係話我將來會起一個嘅地鐵嘅線路啊，或者會起一個站喺度。咁啊將來你唔知幾時啊，你知 Ontario 好多時咧你講話我起呢啲嘢起呢啲嘢，但係咧到最後起唔成嘅。咁呢個好處咧就係佢而家已經動咗工㗎啦，佢嗰個嘅鐵路站個 LRT station 已經係 under construction， 所以咧你會係確保咧喺呢度你收樓嘅時候差唔多咧其實已經可以交收到㗎啦。Canopy Tower 啦，我哋介紹呢個地方咧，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因為呢個 builder 係 Liberty 啊，呢個 Liberty 咧係有40年嘅發展經驗啦。咁我哋嘅公司咧，我嘅師傅啦，佢哋全部咧好多嘅投資物業啊，或者佢公司嘅 location 咧，都直情喺個 Liberty Square， 係佢哋呢個 builder 嘅。所以佢哋呢個 builder 咧係有做 commercial 啦，同埋有做retail 啊，跟住同埋咧 residential 咧，佢哋都有發展喺呢方面嘅。佢哋管理咧亦都係出咗名非常之好啦。咁啊同埋咧亦都係唔需要好多嘅 maintenance。咁佢呢個嘅 maintenance 咧都非常之抵嘅喎，係6毫幾紙就已經有㗎啦。咁啊佢仲要再加埋你個 WiFi 啦，跟住同埋咧你好多嘅 facility 咧 amenities 咧，全部都可以3個大家一齊共用，所以咧多之餘咧，同埋佢嘅質量都好高嘅。咁而家你眼前見到咧就係附近 Peel Region 一帶咧新樓盤嘅尺價分佈圖啊。咁我介紹呢個樓盤嘅原因之一咧係因為佢目前喺區內嘅尺價咧係最低嘅項目之一啦。咁啊性價比咧非常之高。咁啊當然啦，市場隨時咧都會有變動嘅。咁啊但係而家呢一刻嚟講咧，呢個價位咧亦都係非常之罕有。咁啊地點方面啊，因為佢位於 Square One 附近啦，所以咧生活都好便利啦。有輕鐵直達咧 Mississauga 嘅市中心，同埋咧佢 downtown 咧亦都唔係好遠，25分鐘嘅車程。咁啊所以非常之方便嘅。咁我接下落嚟啦，就介紹一下佢嘅戶型設計。咁啊咧揀一個最好我認為最適合大家嘅 floor plan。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繼續睇落去啦。佢呢個樓盤咧非常之適合用家同埋投資者嘅。點解咁講咧？因為佢咧佢 floor plan 嘅而家係比較細少少嘅。佢呢個咧係唔會好大嘅尺數，但係咧佢係有差唔多600尺咧，就已經有2房2廁所。你好多時600尺係聽到1+1嘅啫。咁但係佢已經有2房2廁所嘅時候咧，你嘅價格咧比同其他區域嘅嚟比咧，你會突然間覺得，呢個2房嘅時候點解價格低咁多嘅咧？咁你會有個吸引力喺度啊！咁我 study 咗咁多個 floor plan 之後咧，就最推薦大家呢一個 floor plan 啊。呢個 floor plan 咧，佢嘅特點係乜嘢咧？佢首先咧，佢係一個600尺左右嘅2房，所以咧佢係好少有嘅。好多市場上咧2房係會多過呢個尺數。咁有咩特點咧？有咩好處咧？好處就係咧，當你轉售嘅時候又好啦，或者買入嘅時候咧，亦都好，你嘅價格咧會比其他2房咧低啲。咁啊，但係咧佢有2房嘅用途喺度，同埋咧見佢嘅嗰個嘅 layout 咧都非常之正方方啦，所以採光度咧非常之好。另一樣嘢咧就係佢房間方面咧採用咗分隔式嘅設計啦，咁啊確保咧佢房同房之間咧有最遠嘅距離，就係令到每個屋企嘅成員咧都有屬於自己嘅私人空間同埋安全感。所以咧喺 floor plan 設計方面咧，佢亦都喺有限嘅空間咧做到最好嘅設計。咁佢呢個單位嘅 floor plan 咧係有2個 option 嘅，一個係向北，一個咧就向南。咁我會推薦大家向北嗰邊啦，因為咧向北嗰邊係平房區，所以咧你係唔會有任何嘢遮擋，而嗰邊咧亦都唔會有任何嘢起嘅。咁所以咧
向北嘅方向係最好。咁再分析下裡面佢嘅 layout 有啲咩其他特點咯喎。咁佢嘅特點咧就係佢有兩個廁所啦，咁有個 master 嘅裡面咧，master bedroom 裡面咧有自己嘅獨立廁所，而咧你另外一齊用共用嗰度咧，亦都有一個。咁所以咧基本上就等於每一間房咧有自己嘅一個廁所啦。咁另一樣嘢就係佢嘅客飯廳咧連埋咗一齊，咁所以咧佢咧打通嘅設計咧令到成間屋嘅光猛程度咧都非常之好嘅。咁啊，亦都如果向北嘅話咧，就會有一望無際冇遮擋嘅高層嘅景觀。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對大家推薦嘅一個 floor plan 啦。除咗佢呢度中間有好多綠化用地之外啦，我咧再同你講下佢呢個嘅面向喺邊度。呢棟大廈咧，你其實見到咧佢嘅設計嘅時候都落咗好多心思嘅。佢哋咧呢度係佢嘅距離亦都唔細啦，嘅所以咧佢嘅遮擋其實唔係好多嘅。咁我最想推介嘅咧就兩個方向，一個咧就係北邊，同埋一個係東邊。北邊呢度咧全部已經起好咗嗰啲好多嘅平房區啦，即係好多嘅 house 啊，喺呢邊咧就唔會點樣改動噶啦。咁另一邊亦都係啦，另一邊咧東邊呢度咧佢係有一個plaza 喺度啦 Service Ontario 啊或者其他嗰啲嘅超市啊，亦都喺呢邊附近。咁啊所以咧佢呢一度咧係亦都唔會任何改動噶啦。咁佢個輕鐵咧就喺呢一邊，咁所以咧亦都好近個站之餘啦，你有咧可以有一個好好嘅距離喺呢邊，咁啊因為條路喺呢度同埋有 plaza 喺度，所以個景咧都非常之好。咁另一樣嘢嘅特點咧就係佢呢度咧其實都好近個 Square One 嘅，咁啊 Square One 咧你泊架車行路都行到去，咁樣就唔使一定泊車去 Square One 啦。咁啊好處就係有好多人就我中意我喺個 mall 嗰度附近住啦，咁但係其實唔係嘅，如果你住得 mall 近一陣嘅話咧，會好嘈好多車，好難翻屋企嘅。咁住得遠少少咧，你又享受到呢個便利之餘咧，你亦都係有種嘅寧靜喺呢邊。好啦，我哋嚟到咧呢個廚房呢度啦。廚房呢度咧，全部所有嘅單位咧都配備一個雲石嘅台面啦，跟住之後咧，同埋一個不鏽鋼嘅家電咧，呢啲係標配啦。同埋佢哋見到佢有一個咧係歐式嘅簡約風格嘅櫥櫃嘅廚房嚟嘅。咁啊，除咗呢一個你見到呢個 Bagash 呢個咧唔包之外咧，其他你見到所有嘢咧，全部咧都係 standard 㗎啦。當然，我好似頭先所講咧，呢個 builder 咧係一個好 customizable，即係你係可以改好多唔同嘅花臣啊，好多唔同嘅個人化嘅設計咧，亦都可以適合到你嘅。所以咧，佢係好適合咧一個 end user，一個使用嘅用家咧去買咧，你會非常之中意，因為你有好多唔同嘅改變咧，亦都可以，譬如你可能想改呢個嘅顏色啦，可能你想改呢個後面 backlight 嘅用料啦，全部咧亦都可以同佢哋去講。再加埋咧，佢呢個櫃咧係好少有嘅，即係36寸咧，好多時咧係呢種嘅櫃咧去到頂咧係其實要加錢先有嘅，但係呢個咧佢係一個標配，就係全部咧都係去到樓頂嗰度噶啦。咁啊，同埋呢度再睇下啦，呢度咧你見到咧佢哋有唔同嘅顏色嘅配合啦。呢度係而家 so far 咧有兩個 standard 嘅配合喺呢度，咁你可以揀呢兩個，咁佢拼好晒俾你啦。咁但係如果咧你想有你嘅 style 嘅話咧，你只要去佢哋 office 嗰度同佢哋講，佢哋會揾人同你專人同你傾噶啦。咁有啲乜嘢你想要咧，咁佢亦都會做到俾你嘅。如果你想了解更加多啲關於呢個樓盤嘅資訊，你哋歡迎聯絡我，喺右上角咧就有個 QR code 啦，scan 咗佢咧，咁你就可以直接聯絡到我噶啦。咁啊，下次再見，拜拜。